今日同屋企人食飯，去試下新嘢先。我哋今晚嚟嘅就係呢一間位於 Major Mac 同埋 Markland Street 嘅御品海鮮粵菜。其實之前有嚟試過佢嘅茶市嘅，不過就冇拍片，所以今晚咧再翻嚟試一試佢嘅晚飯。拍攝當日就係一個閒日嘅夜晚，食完出嚟大概8點零9點，但係個餐房都仲爆足80%嘅，好鬼誇張。咁正如標題所講啦，今晚就係嚟試佢一個428蚊8人套餐。咁套餐就跟一隻10磅3吃嘅龍蝦，仲有幾味小菜咁咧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停喺度慢慢睇下啲餸啦。不過我一陣都會逐味介紹噶啦。第一味餸咧就係一個時日御品養生羹，哇，好難讀啊個名。其實就係一個蟹肉魚肚羹嚟嘅，不過裏邊好似有少少雪蛤膏咁啦，我唔知有冇食錯呢。份量都唔細㗎，我哋8個人每人畢咗1碗之後呢，再可以添多6碗，其實真係畢咗成14碗，所以咧呢一個羹嘅份量係一啲都唔細。咁喺畢緊羹之餘呢，其中一吃嘅龍蝦已經上咗台啦。不過一陣先講，我哋講咗個羹先。羹嘅料頭其實都幾十足，魚肚同埋蟹肉嘅份量呢一啲都唔少，同埋個希傑呢都教得幾好。再加埋個高湯底呢，其實你都食得出有少少雞味，所以都係有放真材實料落去煮嘅。魚肚同蟹肉呢，其實就冇乜腥味嘅，不過我自己不嬲都中意落少少醋同埋胡椒粉去調一調味。第二味餸呢，就係頭先畢緊羹時候上台嘅龍蝦身，即係俗稱嘅波子肉啦。我哋今晚揀咗金沙嘅做法。10磅龍蝦呢就非常足稱嘅，你淨係睇下呢一碟波子肉有幾多粒你就知㗎啦。龍蝦呢，佢就採用咗2隻，我諗大概係6磅4磅，甚至乎係5磅5磅都唔出奇。金沙波子肉夾上手呢，你喺筷子之中你都感覺到佢係脆卜卜嘅。食落口嘅時候呢，一啲充滿鹹香味嘅鹹蛋黃會喺啲粉漿入邊爆出嚟，個感覺係非常之一流。佢呢一度嗰個金沙粉漿我都真係幾中意。龍蝦肉走油時間亦都拿捏得好好，唔會過老，亦都唔會唔夠熟，仲係充滿彈性，非常之滑溜溜。我試過以前去一間酒樓食大龍蝦呢，隻龍蝦真係好夠肉，不過佢哋就係走油時間唔夠，所以呢唔夠熟，啲龍蝦肉黐晒殼，真係嘥晒。食完波子肉之後呢，就食頭同爪，就用咗一個避風塘嘅做法。你見到兩個龍蝦頭同埋佢個槓嗰個大細差唔多呢，即係話其實佢哋嘅磅數呢應該都差唔多。磅數如果爭得太遠嘅話呢，食落去個口感就會爭好遠噶嘛。所以咧呢度佢哋酒樓係做得幾好嘅。蝦頭同蝦爪呢，你就唔好 expect 係啖啖肉，所以用一個避風塘野味啲嘅做法呢，去選下咁就啱啱好噶啦。佢個避風塘都算做得幾乾身，你見到個碟底呢係冇乜多餘嘅油喺度嘅。咁呢一碟避風塘頭爪呢，最大嚿肉就係呢一個槓位啦。佢出嚟亦都出得幾容易喎，基本上用隻筷子剔一剔撩一撩呢，就成嚿褪出嚟，所以係非常之正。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中意選呢啲咁嘅爪仔嘅呢？上邊嗰嚿肉呢，就真係要小心啲選，因為嗰啲軟骨如果一插咗入個牙罅嗰度呢，就成晚硬住食乜都冇心機嘅。佢個避風塘料頭呢，都幾足料，除咗爆香咗嘅葱蒜之外呢，仲有蝦米、銀魚同埋肉丁，所以食落去呢，加埋啲龍蝦肉呢，就非常之惹味。咁龍蝦嘅第3吃呢，就係呢一個蝦膏蜆肉蒸水蛋。蝦膏蒸水蛋咧就好多酒樓都做啊，但係加蜆咧我就真係第一次見嘅。與其將啲蝦膏整碎再混入個蛋度蒸咧，佢呢度就成串咁留翻喺度嘅，其實都好嘅，因為如果你唔想食嘅話，你可以避開佢唔夾啊嘛。同埋蝦膏呢啲嘢其實都係小食為妙，因為始終都係蝦膏食完變3膏，水蛋咧就蒸得非常之滑啦，時間啱好啊。如果有碗白飯餸咧，咁就一流。跟住就係瑤柱貴妃走地雞，不過係得半隻嘅啫。其實8人餐俾1隻都唔算過分啦。隻雞正常啦，冇咩特別，不過都有雞味嘅，同埋啲肉都算滑。但係如果可以俾1隻嘅話呢，我諗會好啲咯。你見到呢隻雞其實真係唔係好大隻。再嚟就係 XO 醬真菌爆帶子，碟嘢都幾靚仔啊！帶子如果我冇記錯呢，好似係1人1粒，即係8粒嘅。咁就炒啲 zucchini 啊，有啲真菌啊，跟住再加埋一啲韭黃咁樣，再用一個 XO 醬爆香，都幾惹味，幾好食。隻帶子大概有半寸厚度啦，冇雪藏味，食落去都幾鮮幾甜。而且食落去嘅肉地都幾有彈性，望落去亦都晶瑩剔透。呢粒帶子都真心唔錯。仲未完㗎，繼續有花膠鵝掌爬豆苗，8隻鵝掌，8條花膠同埋一堆豆苗喺中間。呢一味餸呢，我知道多數有機會我可以食2隻嘅，因為我知道呢有一個人係一定唔會食嘅。鵝掌厚肉肥美啊，所以我非常之高興，因為當晚我有得食。
兩隻。千祈唔好唔記得仲有一條花膠喎，係一人一條。同埋其實個豆苗咧都非常之嫩口，花膠好滑，唔會有腥味，食落去非常之鮮甜。不過其實咧我都唔係好識食花膠呢啲嘢嘅，淨係知道佢如果唔腥咁就應該 OK 嘅啦。鵝掌頭先講過啦，除咗肥美同大隻之外咧，一啜落去啲骨就甩晒出嚟，係非常之容易食，亦都充滿豐富嘅骨膠原。花膠同鵝掌呢兩樣嘢咧，簡直係女性朋友嘅恩物啊！咁最後嚟埋個單味啦，就係蒜香海皇炒飯。咁個炒飯裏邊咧，主要就係有啲蝦、細粒嘅帶子、芥蘭頭，爆香咗個蒜粒同埋葱花等等，仲有少少蟹子、蝦子咁樣。炒飯夠乾身，料頭夠豐富，亦都調味足夠。咁我覺得一個炒飯做到咁咧，都冇乜嘢可以挑剔嘅。咁食完咁多鹹嘢，就梗係要食翻啲甜品潤一潤佢啦。當晚嘅糖水就係一個芋頭番薯椰香西米露，都幾香噶，同埋一個呢一嚿黃色嘅芒果糕咧，呢個就普普通通咧，係一個芒果味嘅大菜糕咧，應該話。咁埋單呢，就係428蚊加稅加貼士，我哋當晚就冇折頭優惠嘅，或者我哋冇啦，我唔知其他人有冇啦。價錢絕對唔係平，但係亦都唔可以話佢貴。喺同一區嘅餐館呢，其實都差唔多係咁嘅價錢噶啦，所以佢冇話特別誇張嘅。味道同份量呢，我都覺得係中上嘅水平，尤其是隻龍蝦呢，係非常之足情，絕對冇呃情嘅。如果你平時都係出開街食飯嘅話呢，我諗你去到都會見到好多相識嘅面孔噶啦。咁講起龍蝦呢，其實我遊船河嗰啲片呢仲未出完嘅喎，我應該仲有2條片要出嘅。下一條呢，我就會同大家去食船上嗰個龍蝦餐噶啦。咁到時記住多多支持咯喎，都唔記得同大家介紹自己添。如果大家係第一次睇我呢個 channel 嘅話呢，Hello 大家好，我叫阿 B。咁今日條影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中意嘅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喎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